無啦啦呢度跌咗出嚟。呢個水梘道理上整翻上去就冇事㗎啦，不過唔知。哎呀，大鑊哋有排搞啊！要整水梘啊！你烏鴉叫你啊！出去街咩？個水梘冧落嚟好大鑊嘅，知唔知啊？你搭梯上去。呢啲嘢塞住晒原來。啲水梘啲垃圾塞住。OK， 頂住先，放翻上去就搞掂。入去直接個轉頭呢度掛，呢度係掛咯，因為佢就我要掛牆嗰個啊，我要掛調轉呢個調轉。你聽我一次過入去唔得，嗰度突咗出嚟啊！